啊嗱，睇下個福字幾靚係咪？啱啱寫好啊！可以喺度寫。廣州二中校友文創雜誌啊，二中都搞埋文創交關喎。譬如話，但係會唔會因為一個迎春花市又變翻熱鬧少少呢？我哋今日過嚟睇睇啊，人流量確實係真係幾多啊！始終話晒都係上下九。哇嗱，仲厲害呢度呢，又係小朋友寫呢個小朋友畫咗隻兔仔出嚟喎。暫時感覺上咧去過4個地方啦，我哋今日啊呢度咧就最年輕化噶啦啊，好多都後生仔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咧係星期4，大年28啦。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中山7路陳家祠啦。咁話説早幾日之前咧，上星期啊，我咪嚟西華路食豬腸粉嘅。咁當時咧我就睇過陳家祠門口嘅集市，當時係未開始嘅嚇。咁根據官方消息咧，今日就開始啦。我哋帶大家去睇睇。另外如果有留意上一集影片嘅觀眾都知道啦，西湖路花市就開翻，會更為集中啦。但係荔灣區咧就佢會分散咗喺幾個地方嘅。包括我而家準備去緊嘅陳家祠廣場啦，又或者文化公園啦、永慶坊啦、荔灣湖公園啦、上下九步行街啦，哇！我爭啲數唔出啦嚇。咁今集影片我就會帶大家去揾呢幾個地方嘅，出發。嚟到門口咧，我已經感受到好濃烈嘅新年氣氛啦。咁咧，我第一眼受到4個字：廣州酒家。會唔會又好似北京路咁樣有好多老字號咧？咁我不得已入去睇下先啦。好多街坊市民咧已經買到靚嘢食啦。然之後咧仲買到風車添，我見到啊嚇。然之後咧呢度就係主會場。據我所知咧，仲有師傅喺度積極揮毫，哇！呢個勁啊！仲有個財神爺添喎，真係交關啊！今年你想唔發都幾難啦。呢度睇見咧就係呢啲粵語嘅字啊嚇，好明顯我係全部都唔識嘅啊，唔好意思啦啊。梗係睇下財神爺好啦，諗唔到隔離咧仲係呢個工商銀行嘅攤位添。呢邊咧就廣州酒家啊！如果老婆嚟咧又會買臘腸㗎啦，係啊，佢又會買臘腸嘅。睇下啲價格啦，嗱，年年有餘，呢啲好啊嚇，33蚊一盒。然之後仲有呢種，以前都好中意買嘅發財金裝年糕，拜神又好，食又得，廣州酒家啊嘛。甚至乎上邊仲有啲豬肉乾啊、豬肉脯啊，各種都有嘅。呢度寫住咩？豬肉脯啊！以我嘅認知水平超出咗啦已經。仲有呢啲掛住幾靚嘅臘腸嚇，利口福啊！好多街坊市民喺度揀緊嘅。不過當然啦，我覺得琴日皇上皇都有啲，如果佢再多啲特價嘢，我諗仲熱鬧。跟住隔離就係呢個荔灣供銷合作社賣風車喎。其實咧我就非常之想買風車嘅，但係咧因為我條片先啱啱開始冇嚟，而家買嘅，真係請問幾錢咧？呢個係嘛？係啊。呢個20蚊一個。20蚊好合理嘅。呢啲係義賣。我知道，但係我而家太早，我行過先好唔好？唔該晒，20蚊好合理啊！呢個價錢，而且我啱先問過呢個靚女姐姐啦，佢話咧呢個係義賣嚟嘅。風車之外咧，仲有大風車啊！咁呢啲唔係義賣嘅嚇，但係咧下邊就有我好中意呢啲啊嚇。譬如話風生水起啦、橫財就手啦，咁佢手咧就唔係用真係寫住個漢字手嘅，咁就係一隻手板嘅手啊。業績就爆燈，快高就長大咧，個高字係寫個高嗰個高啊，幾過癮咯。小風車20蚊。至於呢邊咧就係一啲鮮花啊，譬如話面前嘅牡丹啦嚇，隔離嘅仲有10蚊一盆嘅菊花，甚至乎仲有魔術表演添。隔離咧就係呢個6罐嘅王老吉啦，世界500強啊，係啊，上一集都見到㗎啦。甚至乎仲有一啲養生知識啦，因為始終咧呢度係
花市咁嘅老人家比較多啊嘛，佢哋係會有一啲醫護人員喺度咁，當然呢個係好唔該，好唔該晒。啊，仲有呢個宣傳單張派添，幾好啊！因為始終荔灣區真係老人家會比較多啊嚇。嗱，又睇下綠包裝嘅王老吉啦。不過以前其實係飲紅罐嘅，咁啊而家佢哋收翻嚟做啦嚇，12蚊一組，6支其實圍到2蚊支，價錢 OK 嘅。嗱，暫時行咗啲數幾分鐘咧，就發現啦，都 OK 熱鬧喎，唔係淨係嗰啲咖啡啊，同埋朱古力嘅，咁啊好多嘢都有。當然係會有啲本地嘅老字號品牌啦，譬如話啦，下邊大支嘅鐵打麻花油啊，咁你係咪可以就唔好講啦，新年流流。我知啦，可以喺新年嘅時候咧打麻雀甩牌啊，咁啊食中咁啊扭咗一下，咁啊可以捽翻佢食多啲咪好咯。呢度咧就係巴士嗰啲模型啊，係砌嗰啲模型嚟嘅。係啊，呢部勁啊！呢個1號車啊，呢個係而家1比1出邊跑緊嘅1路車，哦係呢一部啦。哦，一模一樣1比1嘅，而且亦都係限量發售嘅啫。限量發售。請問咩價錢咧呢個係128。128啊，係咁好合理。而且係佢係砌嘅，砌積木砌出嚟30公分，大概有大概30公分。咁大一台。好嘅。入邊嘅所有嘅嘢，包括嗰啲扶手、座位，有埋個司機、車門嗰啲，全部同而家嘅公交車一模一樣。啊，如果巴士迷就一定會中意嘅。嗱，然之後咧，呢度仲可以關注公眾號，咁啊仲係有禮品送嘅。我啱先睇過哥哥仔攞嗰真係 OK 靚。呢度仲有個陳家子嘅模型啊，古子流芳陳氏書院啊，咧咪呢度啦，係嘛？好嗱，咁我哋輕輕行過啦。賣年貨咧就主要呢部分。咁啊，正中間咧就係一個大舞台。咁大舞台啊，到時到後就會有表演啦，有唱歌啦，有跳舞啦。咁啊，至於呢邊咧就主力係賣花嘅。我見到一行行嘅大吉啦嚇，一盤盤嘅。好厲害啊！我竟然咧喺呢度見到啊，即席揮毫啊，師傅其實都唔叫師傅，係一個靚仔嚟嘅，真係犀利。我估呢個靚仔咧，應該係後生過我啊，寫得啲字咁好啊！嗱，係工商銀行邀請佢哋喺呢度即席揮毫嘅。嗱，不單如此喎，隔離啊，仲有2位學生哥喺度寫字喎，等我學習下先嚇，真係要學習下嘅。好靚。哦，幾有力啊嚇，嗰啲筆。我又熱又冷怎麼辦？手冷，冷就可以。啊嗱，睇下個福字幾靚係咪？啱啱寫好啊！可以喺度寫㗎。應該係啊。哦，而且仲要係免費㗎，拍到啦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太好啦！好多街坊咧就喺度見到，有寫福字喎，咁啊過嚟啊寫翻個字，幾好。阿晴呢張嘢調轉嚟掛啦，反晒。嗱，你大家睇下，佢哋全部都係學生哥嚟嘅咋，仲着住校服嘅，應該係附近學校嗰啲同學仔嚟嘅。等我埋去八下佢哋咩學校先。哦，我們這裡有好多家學校。好多家學校。省實荔灣有。省實荔灣。有西關廣雅。西關廣雅。有一中，有二中。都是荔灣區的同學。都是。大部分。謝謝，很厲害啊，同學們。很厲害。我其實也是家長而已。好，謝謝。我們自己就組織讓他們感受一下。哦，對，謝謝你。哇！嗱，勁啦！我啱先咧就買咗一套書，咁咧嗱，一套有3本，係呢個叫做
灣區非遺就你玩晒啦，仲有灣區食啲乜啦，仲有呢個灣區玩啲乜嘅，咁就即係吃喝玩樂，除咗喝之外咧，就乜都齊㗎啦嚇。咩？而且大家仲要睇下係呢位先生啊，李沛聰先生嘅出品嚟㗎。咁我係好中意佢，我經常聽佢嘅電台節目嘅，好多關於歷史，譬如話清朝嘅歷史啦，我大部分都係從佢身上聽翻嚟㗎嚇。咁又可以做善事，又可以增長自己知識，係咪幾好咧？就係呢個啦。當你俾完錢之後咧，75蚊，咁佢係會俾一個證書你嘅。我哋付款收款嘅地方咧就係廣州慈善局啦，75蚊 OK 啊。好，咁啊，陳家祠廣場呢度嘅迎春花市簡單睇過，比我想象中好啊，老實實。而且我確實係有嘢想出，我真係想買風車嘅。只不過咧，好老實講啊嚇，我有上次去一德路買嘢經驗就係啦，黐線我咁早買咗風車，坐地鐵分鐘，地鐵應該俾我入嘅，拎住行咁多路，都係遲少少先啦嚇，遲少少先。咁啊，接落嚟一個環節，我應該會翻去文化公園嗰度睇睇啦。嗱，上次我哋見到嗰啲燈飾咁新潮嚇，而家又會係點咧？究竟佢哋賣嗰啲年貨又係點樣樣咧？帶大家過去睇。好嗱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嚟到文化公園門口啦嚇。首先咧，同我平時以往嚟開嘅文化公園真係好唔同啦。咁啊，好多街坊市民咧都喺度影相啊、留念啊，哇，長槍短炮啊。咁啊，我哋就喺呢度入去，又睇下佢同陳家祠有冇乜嘢唔同？嗱，首先咧嚟到呢度第一個感覺咧就係確實比陳家祠廣場要大嘅。如果你喺陳家祠廣場過嚟咧，非常方便，地鐵2個站啊，2蚊雞咁啊到得到㗎啦。至於呢邊咧，亦都係會有桔啦、花啊，各種都有得賣嘅。咁啊一啲風車都係有嘅，就咁大個福字添。順住啲人流行，最吸引我嘅咧就係呢個啦。廣州二中校友文創雜誌啊，二中都搞埋文創交關喎。譬如話有呢個籃球服啦，上邊有風褸啦。咁啊下邊咧，呢度寫住啦，特惠新年鴻運當頭4件套99蚊啊！原來咧二中已經有90年嘅事㗎啦嚇。嗱，甚至乎仲有充電寶啦，108蚊。嗱，又或者呢個啊，呢個我中意啊，5蚊雞啊。不過就可惜我唔係讀二中㗎啦嚇。咁啊隔離咧仲有萬聯啦，又或者會有啲杯啦，杯上邊寫住科園應園咧，應園我知嗰度係應園路嚟㗎嘛，係嘛？但係咧，如果你係真係要我買比較喜歡咧，呢個我中意啊嚇，一個杯啊，話説咧，我係一個好中意買杯型嘅，睇啱咧又想買㗎啦。仲有一啲掛飾啦。如果我係一個二中校友，我諗呢件衫應該已經係買咗㗎啦嚇。可惜都係嗰句，我唔係二中校友咁啊。都係繼續後邊嘅行程。然之後嗱，呢度又會見到有現場寫揮春㗎喎，我最中意睇人寫揮春㗎啦，使乜去到咁遠啦，係嘛？哦，嗱呢度咧就係要收費嘅，不過都唔算太離譜。我啱先聽到23蚊，譬如呢一個啊，金榜題名23蚊，哇啲字寫得好秀氣喎。剛剛寫嘅啫。剛剛寫，哦，讀書掛呢個好啊。仲有文曲拱照，唔該晒，一對嘅，唔該晒。嗱，話説喺地下仲有啲啱啱寫好嘅福字啦，又或者招財進寶啦。好，又齋睇唔買嚇，我哋係繼續後邊嘅行程。咁啊呢邊咧就多啲呢啲小飾物啊，各種嘅風車啊呢啲咁樣樣嘅。確實呢度真係比陳家祠廣場要大，而且都淨係講賣嘢嗰部分啊，起碼大5到6倍都有。咁啊燈籠啦，又好似啱先我哋見到呢種啦嚇。譬如話身體健康啊，生意興隆啊，個龍字係有條龍嗰個龍。嗰邊我哋過嚟睇下啲鮮花，咁啊行得花市梗係亦都少唔到有鮮花嘅。確實有唔少啊嚇。如果嚟文化公園咧，老實講大家都有睇過啦，燈飾咧，我覺得真係大可不必啦嚇。即係唔講啦。但係如果你話過嚟趁下熱鬧縮寫翻個福字，咁啊睇下啲靚花，
啱先啦，我喺地鐵站下邊啊，見到好多街坊市民拎住啲靚花翻去啊。事實上咧，呢邊嘅鮮花真係比陳家祠廣場嘅多。你哋都可能話，我校好咪得啦，校好你入得到去你就買啦嚇。我可以保證同大家講，因為我有大量線人喺校好，你而家入得到去你揾我啦，除非你好早咯嚇。之前我哋去過幾個集市咧，都係一啲以本地嘅牌子啊、國企啊嗰啲嘅。我喺呢度咧見到更多私人嘅攤販啦嚇，譬如話私人嘅健力寶啦，又或者嗱好似呢啲咁樣賣下一啲字畫啊、揮春嘅，呢啲都唔係由公司做嘅，應該係免費。有一個靚女睇見有個福字，笑得幾開心。然之後咧，仲喺現場度影翻張靚相。佢哋應該係咧嗰啲字啱寫好，佢會有墨水未乾啊嘛，喺度輕輕曬一曬，應該係咁嘅嚇。至於呢邊咧，就有更多啲年貨啦，一箱箱嘅雞仔餅啊、禮餅咁啊，裏邊又有蛋散啊、酥角啊、涼果，一下過就乜都齊嘅啦好似我哋啲懶人咧，就最適合呢一種。呢度仲有豬籠入水喎，寓意幾好啊！呢個如果賣嘅係，如果呢度賣嘅，我哋就賣15蚊啦。15蚊一個，檔口賣20。即係咧，呢個如果你其實就豬籠入水。豬籠入水寓好寓意，啱。係啊，我以為送嗰啲。好咁文化公園呢啲迎春花市睇過，真係比我想象中好我有嚟之前有睇過一啲社交媒體嗰啲博主講過嘅，當時可能佢嚟得比較早都幾冷清如果對比起陳家祠廣場嘅話咧，陳家祠廣場影相會好睇好多但係咧攤位確實比較少啲。如果你真係想買嘢，但係你又唔想去到北京路或者塞唔入去嘅咧，呢度都會有唔少好嘅選擇。而且咧就地鐵又方便啦好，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就會去上下九。有觀眾又會問你啱先唔係講過話要去荔灣湖公園嘅咩？我哋一路行一路講下。嗱，話説係咁嘅，基本上咧，除非自己好熟嗰啲啦，又或者一啲二枝熟手嗰啲啦，大多數我都輕輕做下功課嘅。咁關於呢個荔灣湖公園咧，我上次同大家去過啦。咁咧，我喺想去之前咧，亦都睇過啦。咁佢係點樣回事咧？佢嗰個中心嗰個舞台當時我話唔敢上去嗰個咧，離好遠嘅亦都唔係話俾人可以上得到嘅。呢個第一個。第二，佢確實官方係會佈置一啲遊船。唔係我坐嘅遊船喎，係有啲着到好靚嘅小姐姐喺上邊遊船。不過有個大問題就係，但凡有去過荔灣湖公園嘅觀眾都知道啦，中心嗰個湖咧係非常非常之大嘅。咁或者我咁樣打個比喻唔係一個好恰當嘅比喻，就係當你企喺個岸邊嗰度睇，等咗好耐喎，啲小姐姐終於出嚟啦，萬眾期待。然之後咧，其實係離你好遠嘅。咁如果有無人機拍攝係會好啲，但係咧就我哋啲機影起身係好差。第二，即係你就講難聽啲，你攞個石仔掟埋去咧，你都係掟唔中佢。咁其實我係要想睇下啲細節小姐姐佢啲姿態幾靚，啲服飾幾靚咁啊。對唔住，都係冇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唔過去啦。接下來呢個環節，我哋直接就去上下九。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18浦北路，正前方就係廣州酒家，喺呢度咧就係上下九啦。有留意我影片嘅觀眾都知道啦，上下九咧就冇以前咁熱鬧噶啦。但係會唔會因為一個迎春花市又變翻熱鬧少少咧？我哋今日過嚟睇睇暫時睇見係比以往要多人嘅，仲有一個牌樓添，睇睇佢有乜嘢好賣好玩嘅。我暫時睇見啦，一行都係賣年貨嘅，係嘛？
上下九步行街廣府特色區，咁咧暫時睇見啦，賣呢啲牛肉嘅。嗱，好老實講啊嚇，廣州人咧行花街咧，正如之前所講，其實對食嗰方面咧並唔係要求好奇怪嘅，買下花、買下年貨啊，買下風車啊，買下啲得意嘅揮春啊，各種都得。食我暫時淨係見到一間，隔離呢度咧就係賣玩具嘅。咁如果你話啲咁樣嘅，好老實講，我唔推薦大家嚟。不過既然嚟到，都帶大家睇下。如果真係好似啱先我所講咁，咪排下類咯，係嘛？嗱，譬如我係睇見啦，呢啲賣沖嚟飲嘅粉㗎啦，呢啲係香水啦，隔離就係一啲乾果啦。老實講，呢啲都並唔係太吸引我。至於正前方咧，竟然仲賣雪糕添，咁佢其實都幾薄㗎，因為眾所周知咁嘅天氣咧，你買雪糕咧嚇，俄羅斯原裝進口冰淇淋即係雪糕啦。咦，仲有呢位先生喎，呢位先生勁下，佢都食過咁睇嚟，睇嚟可以試試啊！嗱，睇下價錢，咁啊20蚊有爪，我唔食啦，老老實實啦嚇，唔知幾大個，20蚊有爪。咁至於呢邊咧，就係賣酒嘅，洋酒嘅，人流量確實係真係幾多啊！始終話晒都係上下九，咁啊，但係咧即便如此啊，喺我哋行過幾個花市裏邊啊嚇，由以呢一個真係話仲有缽仔糕啦、風乾牛肉啦，大多數都係以一啲小食為主嘅。隔離仲有呢個越南榴蓮添。越南榴蓮幾好食㗎嚇，真嘅。不過就榴蓮乾我就真係未。終於我哋啊嚟到荔灣廣場門口啦，咁啊見到啊好多本地牌子國企老字號啊，我見到皇上皇啦，又見到嶺南集團啦，我去到邊度都見到皇上皇啊，真係交關啊！呢個最意外啦嚇，竟然有翠華茶餐廳啊，花市都有翠華茶餐廳喎，睇下有咩食先，買支奶茶飲下都好喎，就係呢個啦。咖喱青黃啊，可能買咖喱魚蛋吧嚇，真心想買啊，唔係嗰啲亂講啊。我係想買奶茶或者凍檸茶，等我問下先。薏米水，凍嘅，啊今日易翻好多。定點樣話？我真係買咗2支嘢飲，39蚊2支。不過呢個唔係重點，竟然行下花街，你係可以買車嘅。廣汽集團啊，傳奇。M8嗱呢款幾好啊，中絲版似唔似低配版嘅 Alphard 咧嚇？咁啊確實㗎，嗱我係知㗎嚇，我成日有聽收音機，即係如果你話 Alphard 咁梗係好啦，或者買凌志咁唔使講嘅。但係如果你話，哎呀我企業啱初創嘅，都仲需要啲時間喎，咁確實其實呢個都係唔錯㗎嚇，真唔錯嘅，個價錢爭好遠啊嘛，係嘛？搞到我好似我嚟買車咁添。嗱我真係買咗支飲啊嚇，今日熱咗好多。咁啊，我哋講翻個花市年貨展，咁啊，除咗啱先我哋講嗰啲本地老字號之外咧，呢邊咧仲有賣米㗎啦，賣油㗎啦，咁啊呢邊就賣揮春啦。確實真係我行過幾個花市裏邊咧，真係以上下九呢個最大嘅嚇，北京路也好啦，啱先去過嗰2個也好啦，都真係以呢度最大。我後邊都望唔到嗰邊嘅，前邊仲有好多。然之後呢度咧，仲有人喺度賣嗰啲玩具啊，咁啊繼續往前行到去荔灣廣場門口咧，就開始係賣花㗎啦。咁啊，廣州人行花街，你又點能夠唔買花？唔買都睇下。同埋今日喺上下九呢度，我見到有超級多嘅 media 啊、電視台啊嗰啲啊。啱先經過我隔離嗰個小妹妹咧，佢就係 DV 現場嘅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就繼續賣花，又有桔啦，而且明碼實價寫住，價錢都唔會話太離譜啊。咁啊，一盤桔啊30，呢個價錢非常之合理。富貴菊8蚊雞，又或者石竹都只不過係要10蚊。隔離呢個寶蓮燈亦是如此。你話去到芳村花卉市場，有冇咁嘅價錢？可能會平啲咁多，平多最多平俾你平多10蚊雞係嘛？唔使錢啊，即時10蚊啫，性價比夠高，即係容易出手啊！唔係一嚟就388啊嗰啲啊嘛。好多街坊市民嚟呢度，正如我啱先所講啊，唔買都睇下，影翻張靚相啊，記住佢啊嘛。然之後仲有呢個大花蕙蘭，我終於見到大花蕙蘭嘅價格啦。係68蚊一盤，
如果你真係住喺附近咧，我覺得值得出手呢個價錢。你去到芳村花卉市場買，搬啊你係嘛38啊，我算你搬出嚟上地鐵，然之後翻到屋企。哇！好在真冇俾我外父聽到呢句説話。今日咧氣温啊暖咗好多，我連外套都除埋唔使㗎啦。買翻呢度價錢都唔算太貴啊。相比起後邊買嗰啲少少咧，我更中意呢邊賣花嘅。咁除此之外，當然啊少唔到啊請翻個財神翻去啦。但係暫時咧，我啊未見到啊有現場寫大字寫翻個福字嘅。唔係我前邊就好似有喎，我哋過去八下先，好似真嘅喎。哇！嗱，仲厲害呢度咧，又係小朋友寫呢個小朋友畫咗隻兔仔出嚟喎。啱啱呢位小朋友寫㗎。可唔可以啊？可以啊。真係厲害啊！姐姐呢度，係望住姐姐呢度啊！好啦，3、2、1，望我呢度嚇，係 OK。哦，好靚，好靚。小朋友咧又繼續後邊嘅創作啦，幾勁係嘛？寫個福字啊！老實講，行過上下街咁多咧，除咗可以買到嘢飲以外咧，最興奮我就嚟到呢度睇見，個小朋友寫得真係好靚，我再買影多張相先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小朋友，係啊，小朋友寫嘅嗱，右邊係一隻兔仔，係咪幾栩栩如生啊？係一個福字嚟嘅。咁啊呢個咧就係第一幅畫嘅寫出嚟嘅字啊，實在太好啦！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哋就會翻去永慶坊啊！呢度咧雖然係比較大，但係確實正如我先頭所講啊，花檔啦同埋寫大字呢度係值得睇嘅。其他咧好老實講啊，平時咧唔係花市都有。咁我哋就出發啦！話時話咧，我都好耐冇見過荔灣廣場門口咁鬼熱鬧啊！呢家關咗啦，其實前面咧都仲有好多小食㗎。咁啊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以前咧嚟荔灣廣場門口買小食咧嚇？好，咁終於咧，我哋又嚟到熟悉嘅永慶坊啦。咁喺農曆新年期間咧，呢度係會有超級多活動嘅。咁啊，如果係夜晚嚟會更精彩。咁我會睇情況啊，安排好就會過嚟拍一集影片。今日咧又係過嚟預熱一下嘅。好，咁我哋入咗嚟永慶坊啦。眾所周知咧，今日係一個星期四嚟嘅。永慶坊咧超級熱鬧，呢個鐘數咧係差唔多中午12點㗎啦。咁啊，好多街坊市民出嚟趁下熱鬧啊嚇。如果再早啲咧，其實都會好熱鬧嘅。首先一嚟到咧買年貨就梗係健力寶啦嚇，健力寶喎，大家睇下係咪超級熱鬧啊？咁呢度同荔灣湖公園咧係合埋一齊搞嘅活動，叫做灣畔花海 I Love You Too。咁啊，上次亦都同大家講過㗎啦。咁啊睇完嗰度咧，我哋就睇下呢邊啦。呢邊咧就坐遊船嘅，大家仲記唔記得之前大家坐過一次嘅啦嚇？成條船咪得我個，大家睇下今日嗰條龍尾都睇得到嘅，睇得到嘅。你話要等幾耐咧？1個鐘差唔多啦嚇。所以咧大時大節就係咁噶啦。咁啊，但係都好值得嚟嘅嚇。人多有人多嘅熱鬧，人多有人多嘅過癮。好，咁啊廢話少講啦，該睇嘅我哋亦都睇完，我哋而家過去右邊嗰度睇下其他有冇啲咩得意嘅嘢啊！暫時感覺上咧去過4個地方啦，我哋今日嚇呢度咧就最年輕化㗎啦嚇，好多後生仔嘅。咁啊，然之後陳家祠廣場咧係最傳統，但係事實上係真係最細。嗰度咧影相就真係唔錯。咁啊，至於文化公園咧，如果你真心想買嘢咧，係應該去文化公園。毫不客氣地，如果你話真係要揾一個係排得最尾嘅，一定係上下九嘅。你純粹又去睇下，哇！上下九咁多人啊，好刺激啊咁。喺裏邊冇咩嘢值得行。不過如果你話，我咁啱去到文化公園，你又識得路嚇，喺嗰度康王路村過去。上下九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啫嚇，咁啊過去睇睇都不妨嘅。咁順便再過埋嚟永慶坊啊嘛。尤其如果你中意影相啊，嚟到面前呢個位置咧係必須要打卡嘅，就係茶餐廳門口啦。無論開燈唔開燈都靚，咁開燈嘅梗係靚得更多啦嚇。就喺呢個位置啊。農曆新年啊掛燈籠，而家就掛啲錢幣啊咁樣寓意發財啊嘛，係咪？相比之下，永慶坊呢度，如果你話真係要買年貨咧，除咗啱先嗰啲集市咯，其實好老實講，真係
不是太多，甚至乎連上下九都比呢度要多嘅，呢個係事實。但係如果影相咧，呢度係最好嘅。咁如果你中意新嘅嘢，影相呢度最好。如果你比較喜歡古舊嘅陳家祠，亦都唔錯，而且唔需要花費你太多時間嘅啫。呢度仲交關啊！我頂東湖酒樓門口排隊，唔係佢哋喺度睇緊表演呢個小丑。最熱鬧就係呢個地方，唔係噶噃，呢度都好熱鬧喎，點解咁多人嘅咧？嗱，我哋嚟趁花街行花街咧，就係中意咁噶，中意控下睇下有咩古怪嘢，有咩得意嘢嘅。呢度就絕對少唔到啦。就係呢個16檔，其實我都中意呢檔多啲嘅，嗰啲公仔咧好得意啊！就係呢度啦，嗰個青蛙啊，小妹妹睇得幾開心。而家寫到價錢喎，髮夾15到35蚊，咁啊價錢合理啦，獨一無二啊嘛。嗱，小妹妹咧就喺度氹爸爸媽媽買啲髮夾翻去扮靚靚啊嘛，過新年。呢邊就賣燈籠，呢邊咧就係賣緊都係燈籠嘅。不過嗱，老實講啊，呢啲燈籠咧感覺上啊好似仲試正過一刀啦。嗱，上邊呢個咧我哋喺一刀度見過嘅係嘛？啊，下邊呢啲亦都要試啦。反而呢一個咧就真係好特別啦，你睇嗰啲個龍頭。哇！嗱，呢條魚交關啦，不過好似好容易整爛咁啊。但係如果你行花街拎住呢條魚，又好意頭啊，又多人望住你啊嘛。老闆請問呢個幾錢啊？呢個25蚊。25哦，好合理，識喐嘅仲要。哇！我諗今年呢條魚行花街一定會見得好多啦，係啊，仲可以發光㗎。要睇下？唔使啦，唔該，好靚啊，整得。嚟呢隻獅子啊，上次我哋喺一德路睇過咧，原來係咁嘅，睇下呢邊。嗱，就係咁啦，你可以咧控制佢喺地下行嚟行去嘅，不過要手勢好啦，係可以喺條路度行嚟行去咯。呢檔真係幾好，呢檔真係幾好啊！價錢唔算太離譜。咁啱先我哋曾經問過啦，大家都知道一德路嗰個獅子係幾錢啊？呢度真係貴咗啲啲咁多啫，唔係好多，咁人哋都要賺錢噶嘛，係嘛？值得出手嚇。哦，原來呢個扭氣球咧係要付費嘅，20蚊一套。酒樓呢個位置咧，我認為啊，你嚟到永慶坊，我覺得其中一個必嚟。第一，你斜對面喺度行到紅色嗰條橋啦。另外轉過嚟呢邊啊，茶餐廳門口啊，見到嗰啲上邊掛住嘅燈飾啊。呢邊啊集市，甚至乎我都唔想行啊。一行翻出去就欣寧路呢個位置係最靚嘅，我認為。似乎你行到攰攰地啊嚇，喺度坐下都仲得嘅喎。呢邊就有咁靚嘅荔枝灣涌。呢個位最值錢嘅，咁啊基本上咧4個地方我哋都去過晒啦。咁啊接落嚟又到每一集影片都可能會有嘅環節啦，就去食嘢啦。我揾個餐廳食少少嘢，咁就翻去啦。睇下有咩好嘢食。我正想去食午飯嘅時候咧，發現啊嚟廣州咧一定要小心。好似我呢一支公嘅咧，嗱前邊嘉明陽啊休息中。咁啊，再嚟呢邊啊，即使呢個福建雲吞麵亦是休息中。咁啊，甚至乎啊，其實我係最想嚟呢間嘅，又係關晒大門咁。咁即係你話你話係咪冇餐廳？肯定有啊，唔會冇嘅，冇可能嘅啊，肯定有。但係你話又會好多人喎，又係一啲唔係你好想食嗰啲快餐喎咁。所以咧就嚟到上下九啊、欣寧路呢啲地方咧。過年期間就一定要注意啦，一唔係咧就會好似對面嗰啲茶餐廳咁坐滿人排晒隊，你排啦，或者咧嗱，連呢啲老字號咧裏邊咧都係坐到爆嘅，咁啊過年期間都係咁噶啦，好多餐廳都唔開啊嘛，甚至連味鮮腸粉出緊好嘅，裏邊都敷晒喎，嚇，過年。